係一個 cotton linen 料，亦都可以前後兩面着。即係話你唔中意佢咁低喺前面咧，你可以將佢褪去後面露多啲背都得嘅。咁佢咧係一個好正嘅棉麻料啦，佢亦都會附送埋呢條巾俾你。呢條巾咧你可以咁樣 wrap 喺上面條頸又得啦，綁喺頭髮嗰度咧都會好靚，咁樣綁住都好靚。又或者你再 casual 啲啦，我想今日露翻個腰線嘅，咁你就咁樣搭喺上面咧，都好 artistic 成件事咧，好乾淨利落，已經好好睇。咁你見到佢呢度做鬆啲咧，又係可以收到褲語，豐滿上圍嘅女仔咧着咧都唔會色情得嚟咧，係好通爽、好有型、好睇嘅。咁佢另外仲有一個好特別嘅灰紫色嘅，咁我而家示範緊嘅咧係黑色。咁佢有少少透嘅，咁因為佢好通爽，入面就仲有一條褲仔咁樣，或者你中意嘅着啲長褲啊、短褲喺入面都冇問題㗎。One piece 咧成條都係 linen 嘅，如果你想背脊透氣啲，好似 Wingbo 咁樣着咧都得嘅，佢前後調轉啊任着都好正。咁佢而家入面咧就襯咗我哋連線嗰件連埋 pad 嘅露背背衫，咁樣已經好好睇，好清爽，好靚。咁佢就將佢附送嗰條腰帶又綁咗喺頭上面，做一個大嘅蝴蝶結都好好睇嘅。見到佢係 cutting 啦，佢鬆得嚟咧，其實都好優雅，佢側身唔會顯肥，好似撲撲地咁樣，勁靚嘅一件 item。Original 咧會送一條帶俾你嘅，你可以好似佢咁樣戴喺條頸度又得啦，跟住綁喺條頸度都 OK 㗎。係啦，咁佢成個料咧係一個棉麻料嚟嘅，所以十分地清爽唔黐啦，亦都好有一個文藝好瘦嘅設計感，綁喺條腰度都好靚㗎。條裙咧加咗條帶之後，氛圍感滿滿啊！咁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咧，中意前面咧露多啲 briefing 位多啲，因為夏天好熱啊，咁你可以將個大弧咧係着喺前面嘅，你中意喺後面露多啲都得。咁而家 Suki 咧甚至乎將佢 layering 到勁有 designer piece 嘅感覺啦，佢着咗條褲啦，同埋加咗我哋今期嗰個袋仔，跟住加翻條巾，因為條巾咧可以綁腰又得，綁頭又得，攬喺條頸都得㗎。佢個料係一隻 cotton linen 料嚟。好有質感，好正，好通爽嘅一個夏天長裙。俾我哋啲長裙啊，咁我哋可以藍皮帶或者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加翻韓國今期好流行嘅一個腰袋仔。咁佢咧係一個防驚皮嘅物料，咁樣令到佢成件事咧再 luxury 咁多一點，同時間可以帶翻少少腰線，有型親膚親裙都 OK 㗎，啱啲型格嘅女仔。裙咧，佢送埋條巾俾你嘅，你可以做 scarf 又得啦，綁腰又得，或者好似我哋咁樣 artistic 啲，綁喺頭髮度變成一個超級長嘅 scarf，咁樣喺個頭度都好靚。因為佢咁樣反而咧就有別於平時有隻頭巾，其實你當佢頭巾咁樣 wrap 喺個頭度都會好好睇。咁佢個物料咧係一隻 linen 嘅布料嚟㗎，所以其實佢質感好好。咁亦都好夠長啦，咁樣但係152cm 着出嚟，甚至乎入面仲可以襯到褲，係絕對冇問題。你中意喺前面多啲 briefing 位咧，嗰個大嗰個 deep 啲嗰個位可以調轉嚟着㗎。咁所以兩邊着都絕對冇問題，而係一個好多玩法、簡單但係好有設計感嘅一件 item 嚟㗎。